我哋而家開始試咧 AI 秘書其中一個功能，就係話咧，我用 WhatsApp 影咗啲 expenses，咁然後咧啲 expenses 就變成一張即係個 CSV 咁樣。咁首先咧，我自己咧將我自己嘅 expenses 咧影啦，好，我影一張，再影一張。係啦，咁要啲時間啦，咁佢咧喺度咧研究緊嗰兩張 expenses 啦。係啦，咁你咧跟住然後咧，佢咧就見到啦，登咗之後咧，study 咗之後咧，做埋張 CSV update 埋我後邊背脊嗰個 folder 裡面㗎啦。